好啦，頭先去完 Crew 做嘢，就交咗2間屋俾啲新嘅買家，咁就而家就過咗去 Nantwich 呢邊Maylands Park 睇下，即係啲環境情況啦，同埋睇下帶各位嚟睇下呢個有個 stock plot 現樓可以發售嘅。咁啊，現樓有呢間 Langstone 就係3房半嘅屋。咁就不過我唔帶各位嚟睇3層嘅，就我哋去睇一間4房嘅單位，1340尺 ，plot 160就1340尺 ，Winderton。咁就呢個單位係4房嘅，售價就大約係460K。Winterton 460K 嘅價錢，咁就有齊晒地板地氈，有個好大嘅士多房，有埋燈㗎。洗手間係明廁嘅。咁呢間屋已經係鋪晒 MTGO 地板同埋地氈，就以米色為主嘅。呢個就係個 lounge。咁因為個單位都1340尺啦，所以比較上係會好大啊，實用個 lounge 都好好用嘅。有 utility room 啦，包埋個洗衣機，咁個 boiler 就係喺外邊嗰個吊櫃上面啦。咁有道門就去返自己嘅 driveway。廚房就好闊大，咁有啲客人就會將中間呢個地方咧，就擺翻一個 island 咁樣，就可以做到一個 platform 俾煮嘢啊、food preparation 啊咁樣咯。個食飯廳位好大，咁呢度仲包咗個有 USB 嘅插頭嘅電掣。各位都睇到其實好大，呢個單位亦都係個花園好大啦。呢個地盤好平嘅，所以就全部啲草坯都好平。我諗呢個花園都差唔多有900尺，900平方尺。我哋上樓上睇睇，因為而家開始黃昏時間啦，英國黃昏時間，所以就比較上暗啲啦。入邊都，咁我睇下第一間房，呢個4號房，4號房都大啊！呢間其實呢間屋嘅 design 係4間房都好平均嘅，咁就呢個。屋型咧，其實基本上係同其他某幾個屋型差唔多 ，Kirkdale 啊，嗰隻型號差唔多嘅。Barratt 有啲屋都係咁上下。咁我哋睇下另外一間房，呢間就主人套房嚟嘅，又係一般都係 shower 咯。有 towel 白色 towel， 都係鋪咗 MTGO 地板。咁呢個單位後邊就比較上係靜啲㗎啦，因為其實真係
啲屋都起晒，咁就同埋都好安全啦。咁而家見到遠處個角頭就應該有一個 manhole， 一個水渠蓋，咁就應該喺最遠嘅位置。咁所以都其實唔使擔心啦，其實好用嘅，反而應該就。3號巴 bedroom 都係擺到 double bed 啦。咁各位見到啲電掣就係床就擺喺2個電掣嘅中間位啦。and then 嗰邊就係擺衣櫃，或者喺床尾擺衣櫃都得。不過就應該呢邊擺衣櫃好，跟住就呢邊可能擺個書台同埋一個高身櫃都得。最後一間房。呢間房2號房啦，因為呢間房比較大，仲大過頭先嗰間。三邊落床一定冇問題啦。咁可能尾位呢度仲可以擺多個梳妝台啦。呢間房都有3個電掣嘅。咁出邊就比較上開俾各位睇下。出邊其實都好寧靜嘅，對面咧其實係一個農莊，佢就有啲養馬嘅，所以變咗上就係好靜。佢其實成笪草地都係俾佢啲馬自己跑嚟跑去嘅，咁就好開心嘅。基本上見到夏天見到啲馬就好開心。我哋就離開 sales office， 嗰邊就係 sales office 啦。好啦，咁琴日就見大家就睇咗一間4房嘅屋啦，咁喺 Crewe 嗰邊。咁今日就嚟到利物浦呢邊咧，就睇下差唔多同款嘅屋型，就係叫 Woodlark 喺利物浦北部嘅 Crosby Town 附近嘅 area。咁呢間都係現樓發售嘅，咁基本上就呢條街就一路慢慢伸延到去出邊嗰個大馬路嗰度嘅，咁所以大約有差唔多接近10幾間屋嘅距離啦，離開嗰個 highway， 咁所以其實都好靜嘅。咁呢間屋就係4房，全部4個 double bedroom， 就1340尺度，同喺 Crewe 睇嗰間都係一樣嘅。咁呢度基本上都係已經有啲人入住緊㗎。咁入嚟屋入邊咧，其實就已經鋪咗 vinyl 同埋呢個地氈嘅。咁呢個 vinyl 就仿呢個 Antico 嘅 pattern 啦，即係嗰啲 herringbone pattern 嘅。咁入到屋入邊，閂返道門先。咁入到屋入邊，其實就見到個門口位都算做闊大啦。咁 and then 呢度就有個雜物房。好大間，就可以擺好多鞋櫃啊、掛衫啊，甚至乎可以擺喺乾衣機入面都得嘅。有窗，咁呢邊就係個 lounge。個 lounge 都比較大啦，基本上呢度可以擺到差唔多4個 seater 啊，或者一個 大 L 型嘅 sofa 都冇問題。咁個 lounge 對面就係洗手間。洗手間都比較大啲，可以喺樓下裝嗰個 shower 都可以做到，或者甚至乎係擺多啲 storage 喺度都幾冇問題。有窗嘅，咁唔知各位聽唔聽到？咁開始而家就開始着緊啦。
廚房個佈局就同翻琴日我哋喺 Crew 睇嗰個單位都類似㗎，都係一個好大、好長型嘅kitchen and dining area。咁我而家由呢邊行過嗰邊。呢個 dining area 就好用，中間都係好似喺 Crew 睇個單位都係一樣，可以擺個island 喺個廚房中間，咁可以擺多啲食物嘅 preparation food area 咁呢個單位花園就係咁樣，就呢個會係向東南邊花園嘅。都好平，就係向外斜出去嘅。呢個應該係1:20嘅斜度度。咁隔離嗰個，陣間我再拍攝嗰個 garage 俾各位睇下。咁啊，廚房全部都齊晒㗎，所有家電基本上都係洗碗碟機啊、雪櫃啊。開個洗衣機、洗碗碟機位俾佢睇，都係俾 Electrolux 啦，爐頭都係 Electrolux 咁個 double oven 都係 Electrolux 啦。咁呢度仲有多個 utility room 嘅，咁 utility room 仲有齊晒位俾洗衣機啊，同埋乾衣機。就呢個單位就唔包洗衣機嘅，開冷氣到啦。OK， 咁而家可以上樓上。咁上層有4間房啦。咁我首先睇其中一間細啲嘅房。呢邊間房我哋唔開，我專登唔開燈啊，咁都其實見到光線都 OK。咁呢個係樓梯頂嗰個storage area， 咁就係半層半格嘅，基本上係。呢間就係主人房，就2個窗。shower 呢度，咁個窗第3間房都係擺 double bed 啦。其實我見到電掣都其實見得到啦。咁而家就啲睡房全部都有3個 double socket。呢個就係2號房啦，比較上大啲，就向前邊嘅。咁呢邊就可以擺個衣櫃，就一定冇問題啦。咁啊，應該3邊落床都 OK 嘅。咁嗰邊可以擺書台啊、電視機，因為有電掣喺下。咁其實個個都見到，其實都光猛嘅，個單位都係。咁最後睇埋個 family bathroom， 就有埋 towel 送埋。咁可能美中不足就係呢個 bathroom 係冇窗嘅，咁係黑廁嘅。咁但係都會有個抽氣扇啦。咁長期抽氣，咁所以啲濕氣一定會抽走嘅，因為呢隻係24小時全部行晒嘅。就係差唔多。咁其實各位記得都嗰陣時我哋去睇 Crew 個單位，就呢度有塊鏡啦。咁其實呢個就冇裝到喺呢邊嘅。咁個
單位就係間屋就係 share driveway， 但係有獨立 garage， 咁就同隔離屋嘅3層嗰啲就 share 嘅。基本上都夠住啦，1300幾尺就 OK。咁而家望翻向出邊街大馬路就係嗰邊啦，即係見到火車而家啱經過。咁嗰度就可以已經搭巴士翻入去利物浦市中心噶啦。就好快，其實都唔可以話好快啊！你知各位嚟到利物浦英國都知道啲巴士行得好慢啊，差唔多都要成50分鐘至1個鐘頭到先入到利物浦市中心嘅。